咁其實啦，AI 嘅一個服務器啦，其實唔單單就係只係要英偉達呢啲嘅 GPU 啦，咁其實 CPU 都非常之重要嘅。咁第二個就係喺 Intel 嘅一個代工上面啦，美國特朗普政府啦就早前就都入股咗 Intel 啦，咁同埋啦嗱拉攏咗英偉達啦、Tesla 啦同埋蘋果啦，咁就一齊去支持佢啦。咁 King Sir 嗱喺4月份 Intel 從低位上嚟升咗3倍幾啦，咁覺得哇呢個位可能好多人都見到哇非常之勁，非常之高啦，咁同埋琴日都回調咗落嚟，跌咗6個幾點啦。咁呢個位 Intel 你又點去分析呢？嗱，首先咧，我覺得分析股票最重要一樣嘢，睇佢一樣嘢，佢個基本面個業績得唔得食先。如果佢個基本面喺短期你睇唔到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業績枯竭或者係重大利空嘅前提咧，當佢個上升趨勢一旦確認，短期唔好咁輕易話言頂。如果唔係嗱，好比如我哪怕大家早2個月前，假如我哋開呢一堂課，因為可能我哋都同樣會睇好啲科技股喎。咁你可能從低位攞上嚟，你攞到去60唔賣，即係十唔賣，十你可能賣咗啦，90唔賣，可能100你都賣咗啦。但係即使佢星期五大跌，佢而家仲高於100喎，仲高於108喎，係咪？咁起碼呢個位置，我想同大家講就係話。我哋而家打開呢個日線嘅上升圖表，咁我哋睇圖表都好簡單，就係市場其實而家係好明顯仲係處於上升趨勢。咁短期調整落嚟，究竟值唔值得買呢？一定係要睇翻佢嘅最新嘅 Q1嘅嗰個財報。咁佢嘅財報過去當中，大家都應該睇到嘅。咁啊，成個淨利潤同埋成個業績咧，同比喺過去嘅一年係冇得可比嘅，因為佢利潤係暴漲咗156%，毛利率咧已經提升到去到約48%，呢個係好有賴於佢喺過去嘅呢段時間嘅努力啦，同埋佢喺 AI 芯片當中嘅業績爆發，咁成個情況係超咗成個預期同埋同行業平均水平，所以佢個業績爆發，股價向上，我認為係非常之合理嘅。當然個估價嘅問題咧，我覺得當一個股票價格喺階段性上升過程當中，連20日均線嗱，而家短期咧仲係企得好硬淨嘅。喺呢個咁嘅情況下咧，去估佢個頂咧，咁我覺得除非係好重倉好重倉持有嘅情況下，到時可以喺個估值比較真係好高嘅情況下，可以適當左側買一啲。否則嘅話咧，而家我覺得仲係一個市場屬於中期上升趨勢、短期調整嘅過程嚟嘅啫。